哼，嗰個白蘇公公咁係咩人嚟？居然可以令皇上自願減低對昆崙國嘅稅貢？皇上肯定係聽燕妃妖言惑眾，先至會自願減低稅貢嘅啫。加重昆崙國嘅稅貢係督主嘅意思。而家皇上聽晒燕妃講，對督主已經再唔係言聽計從啦。咁即係話本督已經失勢啦。咁使唔使本督幫你揾個第二個主人啊？督主息怒，奴才嘅意思其實係想話燕妃娘娘想同你作對啫。哼，你呢個奴才入宮嘅時間都唔短嘅啦，講說話就係咁冇分寸。如果唔係本督而家需要用人，早就將你個頭斬咗落嚟。謝督主開恩。燕妃頭先同嗰個分明係花無缺嘅鐵面駙馬眉來眼去，仲提乜嘢白蘇公公？哼，或者係二人合謀，想欺騙皇上。本督希望盡快得到燕妃迷惑皇上嘅罪證。知道啦，督主。原來玉燕作呢個古仔係為咗幫皇上積福，唔怪得知皇上大減昆崙國嘅稅項。都係燕妃娘娘機靈過人，竟然諗出呢個方法嚟幫助塔卡同埋花無缺。小兒科啦，燕妃娘娘足智多謀，諗得出啲咁嘅辦法有咩出奇啊？更毒嘅都有。你係咪要我將你把口毒啞啊？原來塔卡要代表昆崙國真正多謝嘅係燕妃娘娘至啱，請受塔卡一拜。公主不必行此大禮，快啲請坐。塔卡同昆崙國全國軍民都爭燕妃娘娘一個人情，將來燕妃娘娘需要塔卡嘅即管開聲，我一定義不容辭。其實老實講啊，我都係一介女流之輩，根本唔識得點樣造福蒼生。再講啊，呢個係關乎國家大事，我只係皇上其中一名妃子，從道義上面嚟講係唔應該插手嘅。如果唔係，會引起閒言閒語。只係花少俠有恩於我呢都只不過係報恩啫。啊，原來燕妃娘娘今無大不為之罪，就為咗個花無缺。不可惜，此花已經有主。我睇你呢個人情白做，喂，唔啱咁。小魚兒待老花，以身相許，你點睇？小兒就係咁樣噶啦，成日亂講說話嘅，唔好介意喎。我知佢不嬲都係咁樣嘅，我又點會介意呢？既然燕妃娘娘唔介意嘅，咁我就問多個問題啦。唔知燕妃娘娘個肚真定假？當然係真嘅啦，唔通你認為係假嘅咩？如果係假嘅話，就算我瞞得過御醫，都瞞唔過蘇姑娘。其實都係喺我有咗龍胎之後，先諗出呢個將計就計嘅辦法，嚟幫助塔卡公主同花少俠。咁我真係諗唔出有啲咩辦法可以令到嗰兩隻嘢聽完你講嘢之後，翻到去唔會向隻柳閹狗通風報信喎。你又喺度亂講乜嘢啊？佢冇亂講。你點解唔追啊？不必啦，我頭先打中咗佢哋玉針穴，聽到嘢都會唔記得，翻到去對我哋完全冇威脅。睇嚟柳琪真係唔會放過燕妃娘娘。嗰個柳琪係咩人啊？相等於塔德合父子，你會係咩人？哦，咁塔卡明白啦。呢種人心狠手辣，燕妃娘娘你要多多提防，小心為上。佢在暗，我在明，我點提防啊？再講啊，我只係一個弱質女子，可以做到嘅就只係盡量小心。燕妃娘娘都係為咗昆崙國百姓，先至得罪呢種小人。塔卡心中實在有愧。放心啊，燕妃娘娘雖然係弱質女子，不過冇咁容易蝦到佢嘅。有冇聽過最毒婦人心？我都係女人啊。你唔係婦人啊嘛？唔好再講啦，我睇你哋都係翻去先啦。萬一俾柳琪啲人見到，又會喺皇上面前講三講四。我喺皇上面前失寵唔緊要啊，萬一俾佢知道咗我設計幫助花少俠，仲有你哋，咁就大件事噶啦。咁你自己保重。多謝花少俠關心。係咧，你同塔卡公主幾時翻昆崙國啊？父王同百姓都急住等塔卡帶好消息翻去，呢2日就起程回國噶啦。咁你一路花無缺已經係昆崙國嘅駙馬，
一定要走。如果花少俠決定起程嘅話，可唔可以通知玉燕一聲？我而家雖然貴為王妃，唔可以遠送，但係可以設宴為你餞行。好啦，唔好講啦，你都係快啲走啦。咁你自己要小心啲。我會嘅啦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小魚兒始終都係好謹慎，對我始終有所保留。花大哥都係要走，但係睇得出佢已經有啲動搖。只要玉燕再依計劃行多一步，要花大哥留低就唔難啦。好，下一步我就要將柳琪趕入紅巷，要佢狗急跳牆。柳公公，點啊？你諗到辦法對付嗰個賤人未啊？奴才曾經派人去望帝宮打探，搜集嗰個賤人同花無缺互相勾結嘅罪證，但係派去嘅人俾人傷咗玉枕園，翻嚟之後就乜嘢都唔記得。手快出自移花宮，一定係花無缺做。但係自從嗰次之後，望帝宮守衛森嚴，想派人去打探都唔得。睇嚟無所不能嘅柳公公都俾嗰個賤人難倒啊！我都係走漏眼啫。原本以為喺江府中只有江別鶴城府最深，需要小心提防。但係點知嗰個死妹釘先至係最厲害嘅角色。麗妃娘娘，督主大人，咩事？望帝宮嘅小太監話帶嚟燕妃娘娘幾句說話。哼，咩說話？燕妃娘娘學咗幾道江南點心，想請麗妃娘娘同督主大人前去品嘗。燕妃娘娘話，如果麗妃娘娘唔嫌麻煩嘅話，請麗妃娘娘都做幾道小點心過去，大家交換品嘗，以便交流下心得。得啦得啦得啦，翻去就話本宮決定之後再回話。知道啦，娘娘。公公，你話佢係咪想同本宮言和呢？點解態度突然間變到咁友善嘅？哼哼，呢個死妹釘究竟諗乜嘢？奴才一時間都估唔到啊！公公，你話佢會唔會有咩陰謀啊？哼，量佢都冇呢個膽喺宮中加害於我哋。係咁，你話去好啊，定唔去啊？如果唔去嘅話，就等於明白咁話俾佢知，我哋要同佢作對。哼，呢個死妹釘而家深得皇上嘅喜愛，如果佢喺皇上面前講我哋壞話，咁樣只會對麗妃娘娘同奴才不利。而家我哋唯一嘅選擇就係應約，而且要高高興興咁去。麗妃娘娘做嘅點心真係好精緻啊！燕妃娘娘做嘅點心都唔錯啊！麗妃娘娘，你真係識講嘢噶啦！哼，燕妃娘娘，點解你今日咁有興致要同麗妃娘娘交流點心啊？其實都冇咩特別嘅，只係我不嬲都好中意品嘗美食，所以今日就諗出呢個以吃會友嘅主意。哦，我份人好蠢嘅，唔明白燕妃娘娘所講嘅係咩意思。咁我就不妨直講啦。自從我入宮以嚟，喺無意中得罪咗好多人，所以今日想借呢個機會向大家表明下我嘅心思。心思？乜嘢心思啊？我一向都係一個冇咩心計嘅人，只不過有陣時不識時務咁啫。
我同麗妃娘娘都係皇上嘅妃子，就好似姊妹一樣，所以我衷心咁希望我哋大家可以和睦相處，情同姊妹。燕妃娘娘講得好啱啊！咁以後兩位娘娘就應該相親相愛，好似親姊妹咁樣啦。柳公公，本宮不嬲都當燕妃娘娘係自己妹妹看待嘅。係啊係。咁就好啦。如果以後玉燕有咩做錯嘅地方，就請麗妃姐姐多多指教，同埋請契外公多多指點啊。